係啦，今日就除夕，咁依家時間咧就晏晝2點鐘。咁你會見到咧，啲人員咧已經開始咧喺 Central World 出面封路啦。而家2點鐘，啲路咧全部封晒啦，已經喺 Central World 出面。Central World Bangkok 2026攤單。咁啊個舞台，我見到早2日咧都已經搭好㗎啦。今晚咧就會有歌星表演。咁啊，今次係我第2次喺 Central World 度過除夕。以我經驗咧，呢個位咧係晏晝2點先行到過嚟嘅啫。今晚咧，我諗住如果你諗住喺呢度倒數咧，基本上你唔7、8點唔過嚟霸位啦，基本上你都唔會喺呢度霸到啲靚位㗎啦。咁我預計今晚10點先過嚟啦。咁啊話8點過嚟，哇！大佬等4個鐘，真係唔講笑啊！咁我上次都係10點鐘到，咁就會去到水門嗰個位度啦，水門雞飯嗰個位度咯。咁啊，今晚再睇下點先。咁啊，晏晝我又係過嚟逼車，食完嘢翻去唞唞先。哇！今日除夕呢個 food court 比平時多咗好多人啊，差唔多坐滿晒咁滯。今日就食呢個椰條類似河粉啦。好啦，又係表演食嘢嘅時間啦，超無聊啊！因為呢度咁多間鋪咧，我又都唔係日日嚟嘅，不過每一次嚟咧都會揀啲未食過嘅鋪頭嚟食咯。呢個螺條啦，叫做鬼條，我都係第一次食。哦，Central World 原來落去條電梯都封埋，怪得唔知咁多人啊呢邊。啊，攝影師等到今晚12點喎，呢條友慘啊！有幾個鐘啊？依家先2點。哦，啲警察開始接受指令啦，應該睇下今晚點樣維持治安。哇！前面就唔知咩料啦，你見到有一大堆人，唔係2點鐘就已經喺度排緊啦，排緊隊今晚倒數係嘛？如果唔係啲人企喺度做咩咧？成大堆人。哇！真係好堅喎，佢哋真係喺度排緊隊喎，2點鐘已經，哇！好神心啊！哇！你真係不能不佩服佢哋啊！要排要等成，哇！差唔多等成10個鐘喎。我就肯定唔會咁早嚟排㗎啦，咁啊都係講句啦，10點鐘先嚟。咁大概我第一次10點鐘嚟嘅話，應該係類似係呢個商場個位置左右咯。我第一次喺 Central World 倒數，我諗差唔多有10年前啦。係咯，我印象中就係喺呢個位度倒數咯，呢個商場附近前面。咁我入咗拔圖欖呢個商場，即係 Pantium 商場，就嚟講下冷河先，嘆下冷氣。
哇！呢個商場啲衫真係我覺得超平，褲又係咧，一件397，都唔使100蚊一條褲，同埋啲質地都唔差喎。係咯，佢啲衫直情200匹，哇！好平啊，200匹即係50蚊咋。男裝、女裝、童裝乜都有呢個商場，同埋呢個商場超多人行啊！所有同服裝有關嘅呢個商場全部都有啊，有首飾啊、鞋啊，好勁嘅呢個商場。呢個商場成7層咧，每一層都好多人。Google 都有啊，不過呢個商場你放心啦，你唔使驚買到真嘢。呢個商場全部都係假嘅。咁啊，依家返屋企準備下啲嘢先。你見我戴咗口罩咧，唔知係咪呢一區啲空氣比較差？我係咁打乞嗤、流鼻水咧，已經幾日啦，已經。所以把聲都變變地啊，大家唔好介意。